又皆さんこんばんは、 CW でございます。喂，大家好，我是 CW 啊。今日就是第二集啦，就是玩住玩具吹下水的第二集啦。咁我哋今日咧，除咗会开箱呢一只嘅 SHF 版啊嘅闪电盒啦，就是独立电影嘅闪电盒呢一只啦。我哋亦都会讲下闪电盒呢一套独立电影啊，究竟点解喺外国会票房惨淡呢？而我自己又对呢一套电影系有乜嘢嘅感想呢？咁好啦，我哋事不宜迟啦。咁啊，上半部咧，我哋会主力系开箱呢一只嘅闪电盒啦。咁下半部咧，我哋就会主要系讲下电影里面嘅一啲有关嘅内容啦，同埋一啲嘅感想嘅。咁啊，事不宜迟。我哋开箱咗呢一只嘅 The Flash 嘅闪电盒先啦。好啦，我哋就好快就翻嚟就睇到呢个 SHF 嘅说明书啦。咁啊呢度就有 Flash 啦 ，The Flash 啦。咁啊日文就系 Flash， 咋 Flash。咁啊有日文同埋英文嘅介绍喺呢一度。跟住啦，我哋就简单睇下啦。手型就有 CDFGH 啦，另外 Effect 嘅 Pass 就有 ABAB 啊。咁 A 就襯翻 A，B 就襯翻 B 啦。咁另外頭你又見到啦，可以換呢個真人樣同埋一個戴咗頭笠嘅樣啦。咁啊頭啦，亦都可以換眼鏡啦。咁就係要自己插支嘢落去換噶啦。咁啊後面亦都係有啲基本嘅介紹，就介紹點樣去安一啲 effect pass 入去啦。咁啊說明書咧就到呢度。跟住啦，另外就係一張嘅背景卡，你見到係一個閃電嘅卡嘅，亦都係同呢一個嘅海報咧係有相牽連嘅，同電影版嘅海報，咁啊亦都係有呢一個閃電啦，話曬都係閃電盒。好，咁我哋而家就去睇翻個 figure 嘅本身先啦。好啦，我哋睇翻 figure 本身啦。咁啊頭咁啊。頭方面咁啊，眼神咧都做到演員嘅嗰個眼神同埋嘴唇，跟住另外啦就有兩邊凹咗入去嘅。咁我哋就而家係主力睇一睇個簡單嘅外形先。咁我哋之後咧突然間就會再去深入睇下呢一個嘅研究，換個 pass。咁啊就咁睇啦。咁啊呢一度咧啲三文咧就係會有少少嘅做到一啲嘅係凹凸嘅效果啦。咁啊，呢啲銀色咁啊，做到好似閃電咁。咁啊，腳呢一個位咧，我而家攞出嚟咧，呢一個關節就已經係有啲鬆噶啦。咁啊，呢啲金色嘅造型都做得唔錯嘅。咁啊，其實呢一隻我覺得就咁摸上手咧，我就覺得好滿意啦。暫時都一好似都係一隻唔錯嘅 figure。好啦，跟住我哋就睇下头呢一个部分啦。头呢一个部分非常之似个演员噶啦，已经眼神方面都非常之唔错。咁我哋睇下佢侧边嘅喐动先啦。咁啊，向后咧就可以向到呢一个位置，向前就可以向到咁低啦。咁啊，向左向右都应该冇乜难度嘅。咁甚至乎向后都可以。咁啊，唔知系咪我嘅错觉啦？我自己觉得，条颈方面咧系做得幼咗嘅。我自己觉得，可能条颈会粗翻少少会好啲。但系我睇翻个电影版又条颈又好似又冇咁粗嘅。咁啊，变咗而家好似有少少头大身细。究竟系咪我嘅错觉咧？定系本身演员条颈系咁幼咧？因为可能佢呢一个金辑。系今次电影版系要着一啲比较紧身，唔同佢系正义联盟嗰阵时着嘅衫系
会有少少类似盔甲咁嘅感觉。咁后面咁啊，你见咧头盔呢度呢啲纹咧都有做，咁啊呢啲你睇下都系有一啲嘅纹路系喺度嘅，咁啊做得都唔错，我觉得。咁啊颈方面咧，亦都系啦，呢啲位有做到一啲嘅金色嘅特效喺度，咁啊呢个可以直头甩咗出嚟，不过唔紧要噶，其实系可以换嘅，大家唔使担心。因为突然间要换呢一个眼罩位，亦都系要拆咗出嚟再换噶啦。咁我哋咧睇下心口啦，心口呢个就系闪电侠呢一个 logo 啦。咁啊，同一只戒指嘅 logo 系一样嘅。咁啊，呢一只啦，就系咁啊，佢呢个系嗰个闪电咧，就会长啲出嚟。咁啊，见到有啲细字嘅表现喺呢一度，就咁睇啊，又好似有啲英文字添啊！你睇下呢一个位同呢一个位。好，咁我哋睇下手啦，手方面咁啊可以喐动啦，咁啊转一样系冇乜问题噶啦，手方面亦都系咁转上转落。咁啊，另外呢一度啦，又亦都系一样啦，有个关节位咁啊可以俾你喐前喐后少少嘅。手呢啲亦都系啦，金属嘅位置亦都系有做嘅，要做嘅都系有做翻。另外啦，手臂呢啲位啦，咁啊呢一啲咧都系冇马虎嘅，都系有做足呢个金色嘅。咁啊，其实呢一只可能工场大妈整嘅时候会都要真系要花啲心机，其实。因为佢有好多嘅要上呢个金色嘅工序，咁啊见到啦，呢一只手亦都系一样啦。咁啊后面方面睇亦都可以，同埋可以咁样扭后少少，好似咁啊背脊呢啲位都系有做翻金色嘅，唔错啦。我哋缩翻细少少先啦，我哋睇下个心口啦。心口方面呢一个有关节位啦，咁啊可以吞钱。我哋吞到呢度咁钱，弯腰就系低少少嘅，咁啊吞后就会好啲啦。但你如果吞得太后咧，就会突咗嚿肉出嚟啦，咁奇怪。咁啊三，咁啊腰呢度咧以下咧就系有腹肌喺度。有做呢个腹肌嘅效果出嚟，咁啊呢一度啦，亦都系有一个关节位啦，咁啊其实咁啊可以喐，有唔同嘅 movement。咁啊可以摆到海虎爆破拳呢一个嘅 pose， 磁场转动。咁唔好意思，讲咗其他嘅讲慢，咁啊就唔关闪电侠事嘅，纯粹系形容嗰个 pose 啫。跟住我哋睇下呢一个啦，腰嘅一个位置啦，咁呢一边啦，咁啊一条嘅腰带系喺后面嘅设计，并唔系喺前面。咁都啱嘅，佢可能跑步要喐咧，咁条腰带咁样就会。在前面就去提腳的時候可能會很辛苦，跟住就是這個臀部了。這個 pat pat 位就都有做這個關節，可以動的，可以吞前隻腳，吞前隻腳又可以，這個位置也可以轉上來了，隻腳變了，可以轉。咁又系啦，呢啲纹亦都有做出嚟嘅。咁啊，跟住呢一只脚啦，又系金色嘅一啲嘅类似盔甲咁嘅靴啦。咁啊，呢一啲位颜色都有做嘅。咁啊，呢一只脚类似系波鞋咁嘅设计，咁啊金色波鞋。咁啊，鞋底都有做噶喎。咁啊，鞋底都唔马虎噶，你见到鞋底呢啲纹都系有做足嘅。咁啊，呢一个位啦，亦都系。一貫的作風，鞋尖是可以向上的。另一隻腳都一樣，也是可以向後。
咁話曬閃電俠都係要跑步啦，所以佢嘅喐動係會符合佢可以跑得誇張啲嘅。咁啊睇翻就可以跑得誇張啲嘅一啲嘅做嘢。好，咁啊，人偶就睇完啦，我哋去睇下配件先啦。好啦，翻嚟我哋见到个呢一个样啊，咁啊，似唔似就见仁见智咯，我觉得就七成似咯。咁啊，其實又已經好過 Marvels 嗰一隻嘅 ，Marvels 嗰只就真係唔係太似。咁啊，呢一個 SHF 就會似啲。咁我哋睇下側邊啊，頭嗰只，後面同埋頭頂。好，我哋跟住就去睇下其他嘅配件啦。跟住啦，就系呢一个啦，就系呢一个眼罩。唔好以为系呢一个咸蛋超人 Zero 戴或者系七号戴嗰个眼罩变身成咸蛋超人啦。唔系，佢系纯粹系呢一个等间会换落头盔嘅一个眼罩嚟嘅。咁换呢个咧就会。冇透明嘅效果啦，就见唔到嗰个眼嘅出嚟。咁呢一个就系将嗰个头粒拉落嚟嘅时候啦，我哋插喺后面嘅。跟住最重要呢一条就唔好唔见啦。咁啊，因为咧佢就会爱嚟笃嗰个眼嘅位咧，就爱嚟换头先嗰个眼罩。另外，跟住就系手掌啦，大家最期待嘅，其实都唔系有咩好期待嘅。手掌就是这一对了，这一对是打开的手掌，大家看到这些位置也是有做了那些衫的纹路在这里，你会看到一条条的纹在这里。另外这一位也是手指位也是有做到一些突出的部分。今次这一只其实的 detail 我觉得 SHF 真的做得不错，其实有很多东西其实可以偷工减料，但他又没有偷工减料。好，这些我不懂说，但有时有些又做得很求其。这是手指啦，这个就是有两个手指就露了出来的一个手掌。这个也是啦，有两个手指突了出来。跟住最后呢一个手掌亦都系啦，普通嘅 U 字型嘅手掌就系咁样。手掌，一个手掌，一只手指，加两只脚趾，咁啊呢个顺德话。好，跟住就系呢一啲嘅 effect pass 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會突然間安落只腳度噶。咁啊，見到呢一啲 pass 就係非常之靚。咁啊，呢個有啲類似跑緊嘅跑風，跟住呢個加一個閃電咧。如果 pass 嚟講咧，佢係算係做得唔錯，我覺得今次呢一隻 pass 同其他嘅 pass 對比啊，咁起碼有啲閃電色啊。咁啊，我攞嚟睇下其他啦，譬如呢只咧就係 Mitsuko One 嘅呢一啲嘅 pass 就咁一啲蓝色闪电啦，跟住或者系呢一只啦，就系、是、你会见到系呢一只系蜜花嘅闪电侠嘅一啲嘅透明 pass 就系咁样。咁喺细节上面，今次 SHF 确实系赢翻一仗。咁啊呢只透明，跟住加一个闪电嘅 pass。
不過我心諗其實呢一隻都唔會話太過好賣嘅。如果香港嚟講外國都應該都麻麻地噶啦。只要是演員影響銷情嘅或者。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曬啲配件啦。咁大家最想睇嘅嗰一 part 就係我哋更換呢一個配件先啦。好啦，咁我即刻去換配件先啦。咁我哋咧要首先要连佢个头同埋条颈一齐就掹咗出嚟先啦，咁就闪电盒就俾我 KO 咗啦，好简单嘅方法。咁跟住我哋就要加呢一个，佢叫面罩又好，面具又好啦，系除咗嘅面具版落去啦。咁跟住我哋就开始咧就换上呢一个人头，咁人头就唔使落地住啦，今次终于可以就。可以咁啊，插咗入去呢一个位啦，见到啦。我哋嘅伊莎米拉，伊莎米拉，叫做 Barry Allen，Barry， 嘿，咁啊后面咧都系咁。咁啊，呢一個位置就要可能要握實啲啦，咁啊會有時會突出，咁啊有時會跌咗出嚟。不過我諗應該都唔會點樣影響嘅。QQ， 好，下一個 pass。咁頭先講過啦，男人最重要係有一條嘢喺度啦。咁啊，呢一條咧就真係千祈唔好唔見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就佢係有呢一個位啦。大家見到呢一個位，咁我哋就只要插呢條入去咧，就推一推個面罩出嚟就 OK 噶啦。咁啊，要用少少力扼出嚟啦，咁就可以掹咗出嚟啦。咁啊，变咗有眼无珠啊！闪电侠冇咗眼都 OK 嘅，都仲跑到，冇咗对脚就危险啲先。好，咁啊，跟住我哋跟翻个 size 就安入去，咁啊，正式变咗咸蛋超人啦。咁啊，呢一个嘅戴咗眼罩嘅样子。咁我哋跟住就要换翻个头落去先。咁啊，戴咗眼罩，即系有啲似王妃超人啊，尤其是佢下巴。咁唔知咩叫王妃超人嘅咧，就可以上 YouTube 揾下咩叫王妃超人啊。你见到啦，换咗呢个眼罩嘅时候，就个样就系。咁啊，唔好意思啦，个头插得唔够紧，我插翻紧少少先，跌咗个头落嚟。好，我哋再睇多次啦。咁啊，呢一个位置，要转后面。呀得！好，咁我哋跟住就换手掌啦。手掌方面我哋逐过嚟啦，咁啊，亦都喺呢一个掹咗出嚟先啦，喺呢一个位，咁又系少少波装，咁就要细细力啦，咁啊，我哋喺呢一个位就压入去就得噶啦，少少嘅阴力，太大力咧我就惊，其实我成日都好惊断咗呢啲波装。
好，咁就會見到啦，呢一個手勢。就可以擺啲好有型嘅手勢，咁啊可以撳掣變個眼罩出嚟啦，咁啊亦都可以做雷射眼啦，射啲激光出嚟啦。咁啊呢邊換刀亦都係一樣，非常之簡單嘅換呢啲手就，亦都係唔會存在有咩難度，但係要俾啲耐性就係唔好心急。好，我哋继续换第二只手啦，跟住就系换呢个跑步嘅手啦。呢边亦都系啦，只要掹咗出嚟，跟住再轻轻换上去亦。得咗，咁就算分远少少啦，就可以做到一个跑步用嘅手掌。就咁擺呢一個 pose 都已經係都幾有型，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不過突然間影相嘅時候先再諗啦。好，跟住我哋換埋其他嘅手啦。咁啊，剩翻一對手未換嘅啫。咁啊，我哋換咗呢一對。咁啊，呢一隻咧就係打開手掌嘅手嚟。因為換咗啦，呢一隻打開手掌嘅手，咁你見到啦，佢隻手係嗰、那個啲紋路都係有喺度，係就係、是、見到啲紋路喺度。唔好意思，那個相機成日勾褲喎。係啦，就呢一啲啦，咁啊摸落去就係有啲坑紋喺度㗎啦，咁啊非常之好。呢一度啦，你見到呢一啲位置都係有做到 details 喎。咁我呢一度都係啦，咪有金色嘅都會有上到去啦。好，跟住我哋再換埋呢一隻手啦。咁就搞掂啦。其實可以擺到 Jojo 嗰啲 pose 嗰啲 Jojo 啦，幾有型。好，跟住我哋就係跑步 effect， 萬眾期待。咁咧短嗰兩個咧就係喺手度嘅，咁我哋就安喺手度啦。咁啊呢一個嘅 effect 安裝簡單，跟住就安埋另外呢一隻手啦。
好，跟住我哋就安埋只脚啦。脚都系一样啦，就咁安上去嘅啫。咁就难度分就系冇。好，咁啊安完啦，可以。就是这样了，可以看到这个跑步的耳飞。好啦，翻嚟啦，我哋就好快就玩完呢一隻嘅 The Flash 嘅闪电盒啦。咁啊，又系少少讲翻少少嘅评语啦。咁咧，价钱方面咧，呢一隻嘅 SHF 价钱方面就400几蚊入手啦。我而家，但我唔知道迟啲会唔会平几嚿啦，因为都系嗰句 SHF 嘅价钱系会不停咁跌落去噶啦。咁啊，今次整体上我觉得呢一隻 figure 呢係出色嘅。尤其是佢可以换呢个眼罩嘅一个部分，確实係唔错。另外衫嘅纹路呢都有做到足嘅。另外啦，仲係附送一啲嘅 跑步嘅 effect 呢都係一个唔错嘅。咁啊，你话就係对比起呢一隻嘅电影版嘅蝙蝠侠嚟讲呢，咁啊呢一隻简直是诚意十足啦！呢只就真系除咗个呢一只，除咗系个真人面相之外，真系唔会考虑入手的。反而咧买翻佢旧版嘅冇呢个主角嘅样嘅一只 Batman 咧，旧嗰只会仲好，好过起码好过呢一只。呢个真系纯粹系为咗买米高基顿个样先会买呢一只嘅。咁同埋你会见到佢其实 SHF 今次呢个闪电盒呢係进步咗嘅。咁同返呢一隻初代出嘅话呢，咁新呢一隻呢確实係做得会比较好啲。因为旧嘅呢一隻呢就係连所有嘅 effect 都冇啦。连真人样都冇。咁另外佢嗰、那个另外佢嗰个身形比例呢就都係好做得比旧版就好。呢、這、一个旧版好似个头有大咗少少。咁我觉得新嗰隻呢嗰、那个身形比例呢会做得比旧版嗰个会好少少。咁旧版都唔係差嘅其实。不过旧版就係冇真人头雕同埋冇呢一个嘅跑步嘅一啲 effect 相送啦，所以就差啲啦。咁另外舊版呢一个咧，就个头咧，我唔知掹唔掹到出嚟，所以我唔尝试夹硬掹啦，惊掹烂啦。如果唔系，可以换咗嗰个人样个头落去试一试。咁缺点咧，唯一可能我呢一只咧，唔知系咪我中 set 定点啦。咁我喺买翻嚟，我一开箱出嚟咧，咁啊呢一个脚呢一个位咧就系会松咗好多噶啦。而家你睇踢波咁样，咁啊好在呢一只脚就冇咁松嘅。
咁啊，都我都唔会影响我玩嘢呢一个感觉噶啦。咁啊，始终都系我都会爱嚟影相，都系会喐下啲关节啦，咁样可能就影相嘅时候，或者可能要有啲 stand 我嚟帮下手咁样。咁啊，呢一只我觉得非常之好啊，我自己好满意呢一只 figure 啦。好，咁啊 ，figure 玩完啦，咁啊，下一步啦，就系我哋去讲下呢个电影版嘅一啲少少嘅感想啦。好啦，咁啊到咗第二 part 啦，就係我哋嘅玩住玩具吹下水啦。咁今日要讲嘅就係冇错啦，我哋要讲嘅就係闪电侠电影啊。究竟点解闪电侠嘅电影会係喺外国嘅票房惨淡呢？咁我哋或者可以大家傾下啦。咁啊今次呢，我哋就会从分开三个地方嚟讲嘅。首先呢，第一个呢就係我哋讲嘅係会讲下人物啦。第二，我哋就会讲下剧情啦。之后第三，我哋就会做翻一个结论啦。咁我哋首先讲人物先咯。咁人物方面啦，闪电侠嘅呢个主角就系我哋嘅演员伊莎米娜啦，伊莎米娜啦。咁啊，亦都即系呢一个嘅主角啦，就系闪电侠啦。咁啊，呢一只咧，顺便讲下玩具啦。咁啊，呢一只就系 Marvel 出品嘅闪电侠啦。咁啊，嚟紧亦都会有查克史奈达嘅版本再出噶啦，咁啊新版就会加咗啲闪电嘅 effect 落去噶啦。另外客串方面啦，就会有呢个蝙蝠侠啦，就系呢一只嘅 Ben Affleck 嘅，咁啊又系呢一只亦都系 Marvel 呢只亦都系 Marvel 版嘅 Ben Affleck 啦，咁啊迟啲亦都系会出一只叫做查克史奈特版噶啦，咁啊主角。咁本身呢个闪电侠咧就系喺正义联盟出面。咁本身 Ezra Miller 就已經係喺超人 vs Batman。咁本身 Ezra Miller， 咁本身咧今次嘅主角 Ezra Miller 咧，伊莎米娜咧，本身就係已經係喺超人對蝙蝠俠 Batman vs Superman 呢一個嘅電影裏面出現嘅啦。其後亦都係喺續集。正義聯盟 Justin Leech 裏面亦都係有亮相，亦都係扮演閃電俠。到最後，終於成功出咗呢套獨立嘅電影啦。咁喺呢一個獨立電影裏面咧，咁客串嘅有頭先講過嘅 Ben Affleck 啦，亦都有神奇女俠加格都啦。咁啊，好可惜嘅就係超人嘅 Henry 啦，同埋鋼骨啦 Cyborg 都係。冇出嚟客串嘅，咁啊確實係有啲可惜。咁啊 ，Cyborg 呢個演員咧，同華納就已經完全鬧翻咗噶啦。咁啊 ，Cyborg 就應該呢個角色就可能會完全係消失喺呢個 DC 嘅宇宙入面噶啦。咁唔緊要啦，反正史萊達呢個電影宇宙都完結咗噶啦。咁啊，當然啦，喺電影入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形式方面嘅客串出現噶啦，咁啊有呢個尼古拉斯基治嘅一個所謂嘅 AI 版啦，咁啊亦都有 AI 版嘅 Henry 出現翻啦，咁啊亦都有真正嘅演員啊，就係薩德將軍嘅出現啦，亦都係有我哋嘅呢一個嘅蝙蝠俠，就係米高基爾啦，就係呢一個啦。
这一隻版本就是 SHF 版本的一隻的 Batman。 跟住到最后会亦都是会有惊喜出现的 Batman 出现呢，就是之前 Batman vs 急冻人里面饰演 Batman 的 George Clooney 啦，咁亦都系史上第一个特点嘅蝙蝠侠啊！咁呢个梗咧都讲咗好多年噶啦。咁人物咧就大概系咁上下啦。我哋主要而家咁我哋嘅主角 Barry Allen 啊，一直就对于老豆系被认为系误杀咗阿妈呢件事要坐监系耿耿于怀，佢亦都相信自己嘅父亲系冇杀到个母亲嘅。咁佢就谂会唔会可以用他的神速力跑回去可以改变以前的历史了。他有一晚就索性去用这个神速力就一直跑想着跑回去以前可以拯救阿妈的时间线，但中途他就被人踢了出来，就去了一条他不清楚的时间线，在里面就遇到一个完整的家庭，有阿爸阿妈和一个年轻版的 Barry Allen。咁故事发展就系正版嘅 Barry Allen 就冇咗呢个超能力啦，就令到后生版嘅 Barry Allen 有超能力。咁佢哋就去咗面对呢一个萨德将军嘅入侵啦，佢哋就冇办法要揾翻 Batman 出嚟帮手。点知一发现就系揾翻呢个 Batman 就系唔系 Ben Affleck 嚟啦，就系呢个米高基顿呢一个 Batman 啦。咁呢一个就是买一个情怀啦，咁我哋就可以睇翻年届71嘅米高基顿再次重披呢个战衣，着翻呢一个蝙蝠侠嘅衫出嚟。另外啦，跟住佢哋就去发现咗有一个被囚禁住嘅超人，咁佢哋就去揾出嚟，结果佢系 Super Girl， 并唔系超人。咁啊，剧情去到后段啦，就萨德将军大军就杀警啦，咁就他们要一起联手就对付这个萨德将军，奈何战斗力的差异，无论两个闪电侠怎样努力都好，都是拯救不到这个局面，令到这个 Batman 和 Supergirl 都相继阵亡。年轻版的 Barry 就一直尝试不停受伤，不停尝试想尝试去拯救所有人，结果令到这个多重宇宙发生这个碰撞，如果它不停的话就会令到这个宇宙发生这个毁灭。但是当年轻的 Barry 不停去尝试改变这个的事实，不停去跑去不同的时空去拯救，尝试去拯救超，是去尝试。但当这个年轻 Barry 不断去尝试去拯救这个 Super Girl 的时候，不停重复，突然间就多出了一个黑暗的闪电盒出来了。这个黑暗的闪电盒就是未来版的自己了。不断尝试到去未来都是救不回，亦都是改变不到这个事实。一路之下想着杀死两个的闪电侠，但是当他暗黑闪电侠准备一刀杀死正版的 Barry Allen 的时候，年轻版的 Barry Allen 帮他挡了一刀，导致到未来的黑暗闪电侠杀了自己的闪电侠，所以他们就消失了。将一个多重宇宙就暂时不需要毁灭了。故事是讲到我们的正版的 Barry Allen 就要回去探母亲一次了，之后就回去原本的宇宙，亦都明白到有些事实是不可以改变的。但是他回到去临回去之前见完妈妈之后，在超市就做了一个小举动，就是将个罐头放上去。当他回到现实的时候，爸爸就因为这条影片就被判无罪了。当他以为
所有事情都圆满解决嘅时候，就因为喐一喐咗呢个罐头番茄，就改变咗佢原本嘅时空啦。咁啊 ，Batman 咧就已经唔系 Bat Alfred 啦，就系出嚟嘅就系 George Clooney 啦。咁啊，呢一个宇宙就正式改变咗啦。咁亦都可以话咧，我哋嘅 Ezra Miller 咧就唔会翻去华纳嘅正传嘅宇宙入面啦，佢会留咗喺呢个 George Clooney 嘅呢一个平行时空入。咁以上咧就系呢一个闪电侠嘅剧情啦。咁跟住我哋就要讲下啦。咁呢一个嘅电影嘅败笔之处啦，咁啊败笔之处可能就系在于演员嘅 Ezra Miller， 就系佢嘅丑闻系特别多啊。咁包括打 fans 啦，咁或者系做一个邪教教主同埋吸毒啦。咁呢一系列嘅一啲嘅丑闻就唔多唔少都系确实地影响咗呢一个嘅电影嘅票房，咁甚至乎之前都好多人都唔确定到呢一套闪电侠嘅电影系可唔可以上映。另外就系呢一个请唔到正版嘅 Henry 翻嚟咧，就系用咗一个 CG 嘅超人嚟模仿 Henry， 同埋用一啲CG 嘅做咗一啲嘅致敬嘅演员翻嚟啦，咁啊有好有唔好啦，咁啊致敬方面系可以接受嘅，但系我自己觉得如果用 CG 嚟整咗 Henry 出嚟，我就觉得呢一点就有啲观感唔系咁好啦。咁另外呢一套咧，亦都相信会系最后嘅一套嘅查克史奈德嘅宇宙嘅一套DC 嘅电影，咁啊，因为啦嚟紧就会将佢嘅完结噶啦，咁啊呢一个嘅所有嘅演员都换晒啦，嚟紧就系换咗发展成为 James Gunn 嘅一个 DC 宇宙啦。咁啊最近咧就亦都出现咗新嘅超人嘅一啲嘅相片出嚟啦，亦都有一啲新嘅角色啦。咁意味住我哋嘅所有嘅熟悉嘅闪电侠啊、水行侠啊、超人啦、啊，同埋神奇女侠呢一啲嘅演员都应该就唔会出现嘅啦，就系 Ben Affleck 啦、加格都啦，咁啊呢啲都应该会见唔到噶啦。但系咁啊，好似会有 Green Lantern 嘅呢个 James Gunn 宇宙入面，咁啊我都几期待 Green Lantern 嘅出场啦，或者都系因为睇得太多啦。如果系蝙蝠侠啊呢啲超人。想看看其他的英雄的故事都 OK 的，或者水行侠的演员会走去演 Lobo 呢，都是我觉得会有点期待的。最后啦，就是 Ezra Miller 的星途我都觉得岌岌可危的了，之后的结果会怎样都不清楚。最可以肯定的就是华纳就应该都不会跟 Ezra Miller 合作的了，相信到这套独立电影都是一个完美的完结了。很多人呢就会尝试用这个电视剧版的闪电侠和一个电影版的演员两个作对比，但在我的立场来讲，其实我觉得不需要作对比，因为电视剧的演员固然是做得好，但是我觉得电影版是另外一个味道，就两个演员的演技方法都有点不同，无需要作出比较。虽然 Ezra Miller 前期刚刚开始在Batman 比 Superman 出场的时候，或者正义联盟出场的时候，他所演的 Barry 呢就是比较年轻啊，有少少任性啊，同埋把口不收的。但去到他后期这个独立电影入面，我觉得他所演的 Barry 呢就是已经开始学习到比较内敛啊，同埋比较没那么任性了。因为他可以看得出他由正义联盟里面其实都是非常之很任性，同埋好有一种坐不定的感觉，但去到独立电影又担心阿爸啦，跟住又
覺得要放棄拯救阿媽呢一個，唔可以改變呢一個歷史啦。咁啊，最後見阿媽喊嗰一幕，亦都係充分表現出 Barry 喺由正義聯盟去到閃電俠嘅一個成長。咁我自己有少少奇怪嘅，咁啊，對於故事方面啦，咁啊，點解 Barry 係冇去揾邊個要殺佢阿媽咧？但反而去集中去咗，為咗去拯救，唔俾呢件事發生。咁啊，其實可能聽上網傳聞就話，導演係會有講過話，會其實會有一幕會出現一個殘影，可能係會放咗入逆閃電會放咗入去噶啦。咁啊，到最後點解唔用咧？就係、是導演的問題了，我就不清楚了。原著入面也是逆閃電都是一個非常重要的角色的。其實這個 Flashpoint 動畫和電影版是有少少不同的。動畫和漫畫方面，主要的故事內容是說 Bruce Wayne 是死了的，咁啊，佢嘅爸爸反而系做咗蝙蝠侠啦。咁佢妈妈咧就受唔住个丧子之痛咧，反而系做咗 Joker 嘅。咁啊，之后世界就一片大乱啦。咁啊，甚至乎发生英雄内战啦。咁啊，神奇女侠嘅帮派同埋水行侠嘅帮派互相残杀啦，亦都有好多嘅角色死亡啦。咁啊，我啊最中意嘅片图啦 ，Jiffa 咧亦都会出现咗喺呢一个嘅故事入面。咁我係比較開心嘅，但係所以 Jiffa 係屬於一個 Wildcats 嘅一個角色啦，咁最後亦都係買咗俾 DC 嘅。咁啊，有機會嘅都可以講下我中意嘅呢一個角色嘅編圖呢一個角色。咁啊，而家講翻嗰個 Flashpoint 先。咁跟住爆發內戰之後啦，咁啊。亦都係同一樣啦，咁啊 ，Barry 冇個超能力啦，咁啊就喺啊 Bruce Wayne 嘅老豆嘅幫助之下咧，亦都係俾電到死咁滯，咁啊重新翻就有翻呢個神速力啦。咁啊，跟住就係、是、個故事就會交代翻，原來係逆閃電咧就係殺咗 Barry 嘅阿媽嘅。咁啊之後一怒之下咧 ，Batman 嘅老豆咧就殺咗逆閃電啦。咁啊 ，Barry 亦都明白到呢一個改變呢個結果嘅時候咧，就會導致到世界嘅毀滅啊！就係因為佢嘗試翻去改變呢個歷史，就發生咗呢個英雄內戰呢一樣事件發生啦。咁啊，結果佢就決定阻止翻去緊改變時空嘅自己，就阻止咗佢啦，就話唔好做呢件事啦。咁啊，同見完個母親之後咧，就翻翻去正版嘅故事入面啦，個時間線入面。咁啊，無論動畫同埋電影都好啦，或者漫畫都好啦，咁啊，主要係話俾我哋聽嘅咩咧？就係、是、我哋要學識接受失去。咁有啲嘢咧失去咗咧，你就係只要擺喺心裏面咧，回憶住自己記低就得噶啦。唔好勉強去改變，有啲嘢係改變唔到，或者你去改變之後，就可能會引發更加多嘅遺憾。咁好啦，今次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自己啦，覺得呢一套閃電俠嘅獨立電影咧，我就係覺得係滿意嘅。如果同咁多套嘅 DC 電影嚟講，甚至乎我覺得會好睇過水行俠。因為佢會其實會交代翻嗰一種嘅失去家人嗰一種感覺啦，或者想去彌補，或者想去改變，但係到最後反而改變就會出現更加多嘅一啲悲劇啊，或者失敗，所以我哋都係要學習接受失去或者放下。好啦，咁啊，今次嘅第二集啦，就係、是、玩住玩具吹下水啊，咁啊都係啦，都係覺得暫時講嘢方面咧，自己都有需要改進嘅，咁啊都係多謝睇曬嘅觀眾啦，咁啊睇下我會唔會。
会再拍第三集啦，咁或者有啲嘢想同大家讲下嘅时候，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啊，呢个频道主要都系讲玩具为主噶啦。咁啊，嚟紧都会可能再拍翻一集，就系讲下介绍翻咁多个品牌嘅闪电盒啦。咁啊，今日到呢度啦，我系 CW， 最可以免费订阅 channel， 唔中意睇完就 skip 咗，或者下次我有嘢啱你睇都唔定啦，系咁先啦。